早晨啊，我哋今日呢集直接打到上1007啦。Round one 係德國啦，對面係德國人，咁感覺紅磚都比較多啦，加上佢平就會諗北邊啦。咁北邊其實東同西都有機會，佢紅磚唔係特別多啦。咁我覺得中間都幾合理嘅，咁我去咗中間左右嘅位咧就。下一 round 係冰島，唔係冰島，法羅有 antenna 就法羅啦。一開頭都差少少咁咗去冰島，係啦，咁就冇咩特別咯，都係咁主要個島就我唔知點解我上次 line up 係啦。下一 round 就有個好大嘅 front blur 啦，咁如果通常你見到咁樣嘅 front blur 會喺巴西出現，即係唔係得巴西一個嘅，不過巴西好多啦，再加呢隻草都幾符合巴西。懷疑呢隻草係 Sierra 最 common 嗰隻草，好高嘅路邊嘅灌木嘅草啦。咁我去咗 Sierra 喺度 scan 緊啲山，唔係幾 scan 到嘅其實。咁結果係左上角嘅 Sierra。下一 round 都係巴西啦，咁比較 rolling 嘅，有幾棵呢啲 palm 唔知係 Macao palm 定 Queen palm， 咁兩個嘢都係喺比較南邊嘅地方揾到嘅。耕緊啲田啦，唔係好睇得出佢種緊啲咩，佢係係啦，佢呢個季節啲嘢未生出嚟，種粟米啊，種豆都有機會嘅。咁比較 rolling 啦，已經唔係好記得呢 round 係咩。如果而家俾我估嘅話，我會估 Sao Paulo、Minas、Paraná 呢啲啦，即係耕田有 rolling 嘅地方。啲鋪係咪 concrete round 咧？唔係幾睇得出添。如果俾我而家估，我會估 Sao Paulo 有山嗰啲位，即係北邊 Sao Paulo 嗰啲嘢。咦？咁我之前都估咗差唔多嘅位，係啦。咁估得幾好嘅，結果係近 Minas 嘅 Sao Paulo， 跟住係咩嚟嘅？法國，感覺係法國。佢路邊有個呢個突咗出嚟嘅嘢，我唔知嗰嚿薄叫咩，好似 British Columbia 路邊突咗出嚟嗰嚿嘢。咁如果法國，我諗緊係普通南法啊，定係 Corsica 呢個？唔係好確定，佢有少少似 Corsica， 又唔係好似咁。係咯，兩邊都有啲機嘅感覺，唔係好 feel 到啦。咁應該係法國嚟嘅，有嗰嚿紅色白色個塊牌喺路邊。呢個我真係唔知去邊咯，我去咗邊啊？去咗游水。咁結果係法國嚟嘅，不過係 Pyrenees 嗰邊，呢個就真係估唔到。然後係澳洲啦，個鋪係咪石鋪嚟？有啲遠睇唔到，定係 task 鋪嚟？啲樹係咪似 task 多啲？係嗰個應該係90度嗰嚿嘢啦 Tasmania。咁都冇 region gas 就冇咩特別啦。感覺唔係太南嘅地方，佢啲樹高啲，有 grid 對一對嘅都，但係其實都好難對，講真，是但撳咗個位啦，都幾近。下一 round 呢 round 有車頭啦，咁第一時間我都唔係好睇得出係咩嚟。嗰陣我就睇得出，依家我後製錄翻就睇唔出係咩嚟嘅。黑色車頭揸右邊太陽，係咪似北邊？咁 Ecolo 都幾合理，我記得我呢 round 係玩得好好。咁 Ecolo 嘅話好多竹嘅咧，就會諗嗰個 Manizales 隔離嗰啲山啊，佢啲竹都幾多呢度真係。我喺度望緊啲乜？我唔知我望緊啲乜，望緊條路。係咁係 Manizales 隔離嗰堆 bamboo 嚟嘅，又估得幾好。跟住係日本啦，呢個都冇太多嘢可以睇咧，全部都係樹嘅感覺啦。呢個牌上面好似有啲嘢，不過我睇唔出佢係乜嚟。我嘗試
增加個解像度，都係睇唔到佢暗物。咁佢啲竹都幾多，咁多竹成咁都會諗南邊啦。南邊邊個島咯，我就唔係好確定。場冇咩特別啦。咁我 hash 咗中國，結果九州嚟嘅都幾 gettable 啊。跟住係紐西蘭啊，呢個唔係好記得呢個係咩？咁條路都幾大，應該係嗰啲單位數字嘅紅色 number 路嚟啦。嗰啲山比較大，啲植物比較怪。對面條友話佢 repeat 啦，我唔知乜嚟嘅，不過都 OK 嘅，唔係太遠啦。跟住有白車嘅 Russia， 係 Russia 白車咁都幾稀有，我覺得佢唔太似東邊嗰啲植物，唔係好 align 啊。咁佢 trail 入邊好似又怪怪地，佢冇水凼啦 ，expect trail 入邊會勁多 birch 勁多水凼咁啦，咁都唔係嘅話就剩翻最西邊嗰對白車啊 Tula 附近嗰啲，咁都合理嘅，啲樹唔算太凍啦。乜都有啲咁，加上佢泥比較黑色啦，咁都有啲似烏克蘭附近嗰啲嘢嘅。咁綜合呢啲因素咧，我覺得唔係東邊啦，係啦，純粹睇樣嘅啫。咁呢個都真係好食卡 meta 啦，我唔係好記得邊個 state 有白車，咁就撳咗 Tula， 因為 Tula 乜都有。對面去咗 Trail 入邊啦，咁就係呢度嚟嘅，就順利贏咗第一場啦。我 skip 咗中間嘅幾場，因為都有啲無聊啊。咁差一場就1700啦。對面同我哋 rating 差唔多啦，係 NMP set 嚟嘅。咁冇車頭嘅歐洲加對 Fern 啊，唔知點解勁多 Fern 呢度。左邊棵 Pine 都有少少怪。但係我覺得佢咁多 fern 又唔係似法國，啲樹唔係太似法國啦。咁我都唔係太諗到喺邊，諗緊波蘭啊、Bulgaria 呢啲多奇怪嘢嘅地方啦。咁係啦，我最後係黏咗波蘭嘅，因為佢嘅波度比較細，覺得唔係太似 Bulgaria。咁對面去咗法國，結果係 Bulgaria 嚟嘅，咁少少 damage 啦。跟住就墨西哥啦，佢呢啲黃黃地嘅草加啲矮樹就諗 Durango、Zacatecas 啦。但係呢個係邊個咧？我又唔係幾分到。係咪似 Zacatecas 多啲咧？咁係 Durango 嘅，咁都冇計。我估都係呢邊啲山先起碼。對面咁中間，咁我覺得佢唔算太勁啦。如果咁樣估嘅話。下一 round 係 Senegal 嘅 Gen 3啦，我冇特登去學啲 Gen 3，因為覺得佢幾乾就撳咗海邊啦，結果北邊嚟嘅。呢 round 就 Colombia Cross 啦，加上好乾都應該 free roll 嚟嘅，最上面嗰條黃色路啦，個角度都啱，咁我就撳咗落去啦。對面好似唔識啊，咁就又攞到啲分啦呢 round。跟住澳洲啦，唔知點解佢有堆紫色花，啲紫色花都唔係太常見啦，有少少奇怪嘅呢 round。我覺得佢啲樹好，我唔知點講，佢啲樹好怪，似啲北邊好乾嘅嘢，咁我就去咗 Queensland 啦。呢個都唔係好確定，因為佢真係太奇怪啦。對面嗰個去咗 NSW， 結果係 NSW 近 Queensland 嘅位嚟，呢個係有啲怪，唔知點估。呢 round 我唔知佢地下一條線係乜事啊，不過個 vibe 係俾我感覺似瑞典多過芬蘭嘅，佢啲 birch 唔算好多啦。但係呢條線真係咯，呢條線真係唔可以判斷係咩國家，奇怪線啦。咁對面去咗芬蘭，我去咗瑞典，有好多分嘅咁樣，3000幾分。跟住係個類似 Baltics 嘅物體啦，有啲白色花，咁我都係去咗 Estonia， 冇諗太多呢個。結果係 Latvia 嚟，咁都唔緊要。跟住係 Southern Roulette 啦，Southern Pines 加呢堆咁嘅樹都係
預咗係呢啲噶啦。我如果咁多血嘅話，就可以 hedge 下嘅，即係我唔使 commit 話 Carolinas 啊或者 Mississippi， 就咁撳 Georgia、Alabama 都得。我揀咗 Georgia， 結果係 label 嘅 Alabama， 咁對面都係 hedge 啫，但係俾佢 hedge 中咗。咁呢 round 就扣咗好多血啦。呢 round 就比較難啦，架車個 blur 係好奇怪，我覺得佢唔太似車頭啦。一嚟佢右邊冇 copyright 啦，二嚟就係佢個 blur 係唔透明嘅，唔透明嘅歐洲車頭我就真係冇咩見過啦。佢啲樹我都唔知佢啲樹似咩，不過我揀咗美國啦，根據架車咁對面去咗歐洲，結果係 US 嚟嘅。不過呢個位我就真係撳唔到啦，呢個唔知咩事。Michigan 嗰個 Panhandle 咁都贏咗嘅，起碼最後就成功1700啦。咁就下次再見。